部咧都着得好得意啊！全部都初以為係咪牛仔裙啊、牛仔褲咧？但喎咁又抵喎嚇，咁大托！呢架火車真係好古老啊！好長長嘅龍啊，我都要排隊買翻個，係見唔到龍尾啊！呢啲一袋兩大袋5蚊啊，超靚啊！呢個車厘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鳳姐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又輪到安省一日遊嘅系列啦。今日帶大家去聖 Jacob。首先咧，去聖 Jacob之前咧，就帶大家去一個特別啲嘅 bakery 啊，就係我身後嘅呢一間，個名叫 Anna May Bakery 啊，喺呢一個小鎮叫 Millbank 裏面嘅。呢一個小鎮咧都幾特別嘅喎，遠離咧呢個聖 Jacob 咧大概20分鐘車程到啦。咁如果離開聖 Jacob 嘅話咧，其實咧大家都不妨可以嚟呢度行下㗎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類型嘅安省一日遊系列嘅話，就快啲記得免費訂我呢個頻道，讚好呢條片同埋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。咁等我而家帶你哋入去睇下有咩特別啦。我上網咧就 search 過咧呢一間 Anna May 嘅 bakery 咧，佢呢度咧好特色㗎，仲有餐廳喺入邊嘅。咁餐廳咧嘅營業時間咧就開朝頭早11點㗎。雖然啦，而家係未夠11點㗎，但係咧我見咧都好多人喺入邊㗎咯喎。我哋一入到嚟咧就會見到啦，呢一間鋪頭咧好多精品賣㗎。除咗麵包之外咧，佢係有好多類型唔同嘅系列，好似呢啲咁啊，呢啲係 homemade 嘅番梘啦，係喺呢一個地區度做㗎。哇！睇下呢一隻冷做嘅雞幾特別，呢一啲咧嘅精品咧，如果放喺屋企嘅話咧，會增添好多田園風啊！仲有冷漬嘅盆栽喎。呢一系列咧，我初以為係咪牛仔裙啊、牛仔褲咧，但係原來唔係啊！呢啲啊，係圍裙嚟㗎。呢度都有少少嘅童裝啊、衫啊、帽仔，睇下啲小朋友幾開心喺度揀佢嘅玩具啊！呢度仲有一啲咧農場自家製嘅 sauce 啊，呢個係 apple sauce 啦、blueberry 啊、peach 啊，呢啲攞嚟搽麵包咧都係正嘅。呢啲咪就係土耳其嗰啲燈咯，仲有呢幾眼都幾靚啊！喺呢一度做嘅喎，呢一盞咧就賣90蚊，咧仲有啲 skin care 賣，旁邊咧就賣 maple syrup， 繼續都係有呢啲手工梘啊！呢度返工嘅人咧，個個都係咁樣着㗎。呢個係佢哋嘅制服啊，好靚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呢邊咧就係大家喺度等餐廳嘅位置啊，已經坐滿晒人啦。做嘢嘅 waitress 咧，全部咧都着得好得意啊！全部都係咧有啲女僕嘅 feel 啊！餐廳咧個設計都幾特別喎。呢度咧仲有個蛋糕櫃，有 strawberry pie 啊！望落去咧就唔啱我心水啦，因為咧覺得咧應該好甜啊！而家真係人頭湧湧啊！我哋係冇可能等到位嘅，因為我哋下一站就要去返聖 Jacob 啦。太多人等位嘅關係啊，我哋決定咧喺度買少少麵包，睇下一陣間上車食啦。呢個雪櫃咧就係裝呢啲 carrot cake 啊，同埋 cheese cake 嘅，係呢啲款㗎噃。呢一個係一大盤嘅 cheese cake 啊，咁佢價錢又唔算係貴喎，29.9毫半一大盤㗎啦。
隔離咧呢一隻細嘅就15蚊9毫半，仲有各款種類嘅批啊，仲有湯添。呢度都好多曲奇餅啊、muffin 啊咁樣啦。哇！呢一盤咧個造型咧咁似咧，係咪肚臍餅嗰啲咁樣嘢？唔係喎，應該係棉花糖。哇！隔離呢個 brownies 好甜啊！睇落去咧，真係十分之西人口味啊！而呢一度咧，好多類型嘅撻啦，好多種類嘅，好多口味，全部都係7蚊9毫半啊！有6粒嘅一托。阿豬媽揀咗呢一個，呢個咧摸落去咧都腍腍地嘅，入邊好似有啲 cream 咁樣，可以試下。叫 Little James 喎。多數呢度啲麵包都係帶甜啊，除咗呢一個啦，呢個就似冇餡嘅。呢一個咧就係芝士味啦，呢個好似都唔錯喎。頭先啱啱呢一隻芝士嘅 Dinner Rolls 賣5個半，呢一個大個嘅 Coffee Cake 咧係賣緊5蚊9毫半喎，咁又抵喎嚇，咁大托。哎呀，哇，好大個㗎喎！睇下呢間鋪幾好生意，就算連收銀啊都要排隊啊！呢度咧收銀前面咧就擺咗好多唔同類型嘅批，呢啲應該係大個裝啊！睇下啲批全部都有一大劈 cream 喺面頭㗎喎。呢度入邊仲有少少冬甩啦，隔離都有無數咁多個批啊！我覺得咧呢一個餐廳咧都幾特色啊！我都唔知話佢餐廳啊定 bakery 啊定係精品店啊。總之咧都幾多嘢睇嘅。如果離開聖吉及嘅話咧，我覺得咧大家咧都可以預留翻大半個鐘啦，過呢一邊咧行下嘅。不過咧就大家最好咧就預留多少少時間咧，可以試埋餐廳入邊嘅早餐啊或者 brunch 啊，咁就最好啦。我哋好快咧就嚟到第2站啦。頭先咧就去完 Anna May 嗰個 bakery 啦，跟住我哋咧而家咧就直接嚟到聖吉及啦。但係咧我哋咧首先咧就唔係行聖吉及 market 入邊先喎，我會帶大家去坐架火車。見唔見到我身後已經有架火車喺度啦？呢一架咧古董火車啊，就會咧有4個站到啦，就係沿住聖吉及上去 Emira 嘅路線嘅。佢個站咧就正喺 Farmers Market 啦，隔離嘅啫，所以咧都泊車都方便㗎。我哋咧頭先咧趕唔切喺個餐廳嗰度食嘢啊，就係因為咧我 book 咗呢一架火車咧係12點鐘嘅班次啊，咁就需要12點前就要到達呢一個站噶啦。呢個站咧就叫做 Farmers Market 站啊，架火車咧就已經喺度等緊啦。呢架火車真係好古老啊，好有歷史啊！好彩我哋趕得切啦，呢架車咧係走啦，但係咧佢哋仲有一個站㗎。咁我哋等佢啦，去埋下一個站，回程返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輪到我哋上車啊！趁住而家等車嘅時間咧，就話俾大家聽少少嘅資訊啦。我呢架車咧買飛嘅時候咧就 book 咗普通座位嘅啫，就係叫做 Coach Seat 啊。咁就24蚊99加稅嘅。咁而阿豬媽咧老人優惠咧就19蚊9毫9一位嘅。呢一種嘅火車咧就係叫Hop on Hop off service 啊，咁你就隨意咧邊個站落車，行下再上翻車都得嘅。佢咧就有個 schedule， 話俾你聽幾點鐘喺邊一個站會開出嘅，咁大家咧就跟住佢嗰個
上落車嘅時間就唔好遲到啦。見到咧佢都有total 咧有4個站嘅。我哋身處咧就係聖 Jacob 嘅 Farmers Market 站啦。佢下一個站我哋向北上咧就會係聖 Jacob 嘅 Village 嘅 station， 跟住總站咧就係 Emira 嘅 station。而佢啱啱咧架車向南行噶嘛，佢仲要去翻佢個 Waterloo Station 嘅。咁呢一架火車咧，總共咧就有3個時段係可以 book 嘅。最早嗰一班車咧就朝頭早10點鐘，跟住就好似我哋咁樣啦，就到中午12點鐘。最遲嗰班咧就係2點鐘。我哋咧揀選個座位咧就係 Coach Car 啦，咁其實咧佢仲有一個 car 咧就係有餐車嘅，咁呢架車咧上面咧都會有少少嘢飲啊或者小食咧都會供應嘅。雖然咧就有 total 4個站啦，但係咧最多人上車落車咧都係我哋呢一個 Farmers Market 站嘅，因為咧佢哋嘅 parking 啦係呢一度先有免費嘅啫，同埋咧佢個火車站咧。正咧就喺 Farmers Market 嘅隔離啊，所以咧都幾方便㗎。架火車嚟得好慢啊！我哋而家排隊上車啦。Go ahead. So you can go up into the right. 上咗車啦！左手邊係一個買嘢食嘅地方喎。呢架火車真係好殘舊啊，係嘛？全部都有歲月嘅痕跡啊！阿豬媽，係咪好搞笑啊？呢個火車好舊啊，好舊啊，未坐過啊，真係。雖然架車咧嘅車卡咧係舊啲嚇，但係咧都幾闊落㗎喎。睇下我哋張凳都好多空位㗎。架火車好準時就開出啦。呢度嘅工作人員嘅制服咧都好傳統。我諗咧，我哋大概坐咗10分鐘到啦，就到咗下一站嘅聖 Jacob Village 啦。都係見到人哋嗰啲民居嚟嗰種民居樓啦。呢啲都係佢哋嘅房，都係同一個牌子㗎，都係 Waterloo Central Railway。哇！呢架仲舊啊，1001呢一架，你睇下。哇！呢度應該係歷史博物館係咪啊？咁舊嘅呢啲火車，呢啲似咧，好似起碼有100幾200年歷史咁啊！咦，已經係到咗下一個站啦！呢度啲人等緊上車啊！ Here, please make your way down the train to the open doors. You are welcome to stay on the train. 好玩，坐車車，好玩啊！好玩。我哋咧其實已經到咗總站啦，跟住冇人落車嘅喎，跟住咧我哋而家沿途咧又翻去聖 Jacob Market 啦。睇嚟呢一架車咧，純粹係嚟遊下車河嘅啫。頭先咧2個站咧都冇人落車，一個人都冇喎。我仲諗住咧會落車行下個攤仔啊嗰啲咁樣啦。我見冇人落車咧，咁我哋都唔落車啦，因為咧應該又接唔翻同一班車噶嘛。佢好似停一停10分鐘到啦，又趕唔切嘅喎。但係等下一班車咧，又係2個鐘頭後嘅事，又好似太長時間啦。趁住呢個時間咧，橫掂都回程啦，就影下俾大家睇下，其實架火車係點樣噶啦。呢度咧係一卡接一卡個卡位啊！哇，佢都喐得幾厲害㗎喎！呢一個咧就係另外一卡啦，
呢一度咧啲凳咧又唔同啲嘅喎。哇！呢度嗰啲凳咧好似梳化咁樣啊。呢度靚啲喎，呢度靚啲。呢度靚啲喎，我帶咗阿豬媽嚟坐咗第2卡。佢話呢卡好似靚啲啊！我哋卒之咧都揀咗呢個位咧係好坐啲啊，同埋咧有山峰，有牛牛，我影俾大家睇個牛牛。哇！呢群牛啊！呢一邊嘅座位咧有開到窗啊，所以可以影到出邊啊！有啲風吹落咧，呢啲草度咧，哇，好似波浪咁樣啊！呢一個火車之旅咧，你話性價比高唔高咧？大家有目共睹啦。我哋係基本上冇落過車啦，都要成20幾30蚊一張飛㗎。不過好似我哋咁咧，未試過，試一次就乜都夠晒啦。我哋而家又到返呢個 St. Jacob Village 呢個站啊，睇嚟都好似冇人落車喎。我哋都係喺車度等啦。我諗佢大概咧5至10分鐘佢就會行㗎啦。哇！呢一架好靚喎。哇！咁快我哋就返到嚟 Farmers Market 呢個站啦。跟住我哋咧就會行 Farmers Market。呢架車咧仲有 Dinner Trains 同埋聖誕喎，紅色嗰啲燈。Thank you。完成一個行程啦，開唔開心啊？呢個好唔好玩啊？唔好玩係嘛？其實遊車河咯，遊車河咯，唔係幾好玩嘅咋。不過一次啦，試下都無妨嘅。大家你睇下，唔係講少㗎。我哋落咗車之後咧，都仲有好多人搭下一班㗎。我哋咧就係喺呢一個站度上車㗎啦。認住呢一個牌咧，行過隔離就已經係呢個車站嚟㗎啦。而家咧 summer time 咧，佢星期2咧依個 market 都會開㗎啦，由6月17號起，咁即係2、4、6咧都會開放。呢度星期4同星期6咧就全年都開放㗎。我發覺咧呢度啲人咧個個咧都買到嘢㗎喎，有收穫㗎。唔知我哋今日有冇收穫咧？左手邊呢一度咧，仲好似有啲嘢俾細路仔玩喎，係咪咧？蘋果皮啊，啲波波池嗰啲。哦，係啊，跳啊！行到攰嘅，坐喺度飲杯嘢都唔錯喎。呢度咧仲有得騎驢仔啊，7蚊一次。唔知有冇小朋友咧對呢啲騎驢仔有興趣咧？但佢哋咁樣不停咁樣轉圈，又好似唔係好人道喎。呢度仲有隻豬豬啊！呢隻豬豬好臭啊！哎呀，有隻豬豬行出嚟啊！係啊，打交。佢哋錫定打交咧？中意嘅話咧，係可以買一杯呢啲飼料咧去餵佢哋㗎，1蚊一杯。呢度入嚟咧，見到有一隻馬喎，馬馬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進發去呢個 market 入邊，睇下有啲乜嘢買，有啲乜嘢食。我哋其實都有啲肚餓啦，而家差唔多2點鐘啦。去呢個左手面咧都好多攤檔喎，我哋一陣間出翻嚟先睇。哇，好多人啊！呢啲係咪有得試食咧？點解咁多人喺度舐舐嘴？呢度都有大個成煲沙賣，6個20蚊。哇！呢
呢度真係好難影到喎！呢度全部都係賣肉㗎。呢一間咧有各類型嘅腸賣啊。係啊，呢度咧都有呢個煙燻咗嘅豬手啦，又有啲串燒啊。呢啲咧BBQ咧買翻去咧起爐就燒得啦。哇！呢度啲牛扒都好似好正喎。呢一檔咧賣咖啡都有人排隊喎。呢一間就係賣芝士嘅。呢一檔都係賣肉㗎。呢一欄全部都係賣肉嘅。我哋揾到啦！呢度嘅名物啊！我所講嘅名物就係呢一間啊，賣 apple fritter 㗎，長長嘅龍啊，我都要排隊買翻個。哇，唔對路啊！條龍係排到出街喎，究竟要排幾多個咧？哇，係見唔到龍尾喎，唔係啩？係見唔到龍尾啊！呢一間咧，好似係賣嗰啲希臘嗰啲，係咪啊？嗰啲肉咁樣啊？係啊！我哋卒之咧都係嗌咗一個雞嘅 doner 去 share 嘅。哇！呢一個係牛肉㗎，人哋 order 嘅。哇！熱辣辣㗎，一大個嘅 chicken doner。又係呢啲超甜嘅蘋果啊！呢一間賣麵包嘅，哇！睇佢咧好好生意喎，你睇下都賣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呢一間咧就賣家品嘅 cinnamon bun 啊，大家有冇興趣咧？其實呢度咧都會有啲 sitting area 咧，俾啲人咧買完嘢可以喺度坐喺度慢慢食，但係真係超多人喎。呢檔係賣醬料嘅噃，呢一檔都有啲 bakery 嘢賣啊！哇，好多醃製類嘅嘢啊，有酸瓜嗰啲啊。醃嗰啲 pepper 啊，好多種類喎。Red pepper jelly 嚟㗎，仲有呢一個泰式醬都有賣喎。呢一間就係賣新鮮嘅生果，呢一間係專賣茶葉㗎。睇下幾多種特別類型嘅茶葉。如果飲茶嘅愛好者咧，揾唔到你自己心目中想要嘅，應該呢度都會揾到。呢個就係價錢，普通袋8個半，賣 olive oil 啊！你睇下幾專門。呢個嘢飲嘅，啊係喎，呢一間賣 wine 賣酒嘅。哇！呢個係啊，應該係啦。醬汁啊！醬汁啊，係賣 organic 㗎。呢一檔咧啲蔬果咧好新鮮啊，睇落去嚇好特別啊！睇下呢個蘿蔔又特別啦，同埋呢個啊，你話你唔中意食嗰啲？呢一檔蔬果咧超級好生意，因為咧佢係10蚊5籃啊。總之你係跟一個個籃啦，一個個籃5籃就係10蚊啊。嗱，呢啲西芹啊、生菜啊，都好靚喎。係啊，呢個士多啤梨啊、blueberry 嗰啲啊，呢啲10蚊3盒喎。係啊，可能咧就嚟收工嘅關係啊，佢而家係6盒10蚊啊。咁我哋即刻立6盒啦。哇！見到呢啲花1蚊1支，啊真係就嚟收工啦！全部嘢都特價喎。呢度6盒。6盒，搞掂。
呢一個簡直係一個墟啊！我覺得咧有啲似咧香港街市 feel 啊，要逼入去先買到嘢㗎。呢啲咁艱辛嘅任務，我係留翻俾阿豬媽做。睇下阿豬媽揀得幾開心，我都好開心喎！頭先啱啱見到觀眾啊，同佢 say 咗個 hi 啊！如果大家咧喺街度見到我嘅話，都可以過嚟同我傾下偈嘅。你睇下我哋仲喺度戰鬥緊啊！個 Farmers Market 出邊咧就有啲檔口啊，而家當賣糖嘅。係啊，呢度都好多嘢睇啊！呢一邊都係擺出嚟咧，嗰啲農場啊拎出嚟賣嘅。而家係咪應該又係就嚟收檔會平賣咧？呢啲番薯好大個喎，好多蘆筍啊！呢邊賣都幾多錢啊？有陣時平就會平過呢啲價咯，但係而家5蚊2大兜喎，你睇下。新鮮。係咪啊？花嚟嘅呢啲。係啊，呢啲都係花，呢啲都開得好靚咯喎，已經。哇！出邊外圍咧，呢個市場仲大過入邊室內嗰個 Farmers Market 好多喎。蘆筍。哇！我發覺咧，啲人個個咧真係嚟呢度買餸嘅喎，真係上倉咁上嘅喎。呢一個係7蚊1兜嘅，我哋頭先買嗰啲平好多喎。我哋6蚊嘛。有得上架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哦。頭先有人教路喎，原來呢度咧係可以講價㗎。佢哋咧呢度賣咧5蚊1籃呢個蘋果啊嘛，佢哋講價3籃係賣10蚊啊！睇下我哋可唔可以試下用一樣嘅價錢買3籃先。呢一啲咧都係買一啲乾貨雜貨啦，呢邊。呢度連時裝都有得賣啊！我哋使唔使買翻啲啊？係泰國馳名嘅大象褲嚟㗎嘛！哇！泰國買嗰條大象褲好平嘅啫喎，呢度係賣20蚊加紙啊！我諗咧泰國買咧應該20又唔得，20匹唔得嘅，但係咧我記得係超級平嘅，應該係幾蚊加紙咁嘅咋。鞋都有得買。呢度好多 lemon 嚟啊！哇！呢一檔正啊，燒火雞髀啊，你睇下。係啊！哇！呢個真係好正喎。呢度有人排隊啊，就見到原來係賣朱古力士多啤梨啊！呢一檔有啲興趣喎，呢個係蒜蓉包嗰個醬喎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等我哋試下，係啊，等我哋試下一塊，睇下好唔好食。有收穫啦！終於買咗咁大罌嘅搽蒜蓉包啊，搽到天荒地老啊！好進取啊！呢間幾錢啊？35蚊一盒，一盒有4樣。係啊，呢個係 mix 嘅，就35蚊。我哋發現咧，出邊嗰啲咧係同入邊嗰檔咧啲價錢係唔一樣啊，反而露天呢啲咧好似價錢貴啲咯。我哋頭先咧買咗6盒嘅 berry 啊，都係10蚊啫嘛，係咪好平啊？但係呢一度咧賣7蚊一盒喎，出邊。唔係咯，又見到呢度又成個墟啦，梗係有平嘢啦。等我攻入去睇下有啲咩賣。哇，原來係賣車厘子嘅。好多人喎，唔通好平？阿豬媽話咧，睇下超靚啊！呢個車厘子，哇！你睇下啲人幾多戰利品。嗱，呢啲咧袋起晒一袋袋 mix 嘅，呢啲應該平啲啦。Excuse me, how much are they? 2 bags, 5 bucks. 哦，真係好癲啊！呢度係2大袋，呢啲一袋2大袋5蚊啊！真係大件事啊！越買越多啊！越買越平啊！咁點算啊？食唔到咁多㗎喎，應該今日咧都買夠㗎啦。阿豬媽，你買夠未啊？夠啦，食唔晒。夠啦嘛，成車都係啦，食唔晒啊！咁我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類型嘅片嘅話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呢個頻道，讚好埋呢條片同埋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